动漫生物节目现在开始。好，嚟到第47集动漫废物。今晚呢动漫废物就係讲最终兵器痞女。咁我哋今晚呢 ,ICQ 仍然开放啊 ,30808-4705,30808-4705, 欢迎各位用 ICQ 同我哋倾偈。咁亦都呢係留言版亦都会开放嘅。咁有啲网友已经喺上面留言啦，对于呢今晚我哋讲嘅题目啊，最终兵器痞女啊。咁我係蝶影警啊。我係野神啊。我係夏木贝。我依然都係呢个嘉宾主持嘅何故啊。啊，仲有我哥哥啊。哥哥。哥哥你好啊。哥哥。哥哥。好啊。哇，我哋今晚唔使行花市啊，我哋仍然喺度做节目㗎。冇 live 嘅，我哋系 live 咁啊，最终俾你痞女啊！咁啊，好多网友咧都对呢套作品咧都其实都几中意嘅，即系佢都喺我哋留言版咧讲啲意见啦。譬如阿列斯咧，列斯佢就话啦，呢套作品 OK 啊，好多捧场压啊，咁千濑啊，咁啊，即系另一个译名啦吓。系啊，台湾译名叫千濑嘅，但系我哋香港用千岁嘅。咁啊，绝望先生咧，佢都话呢套咧嘢其实可以一期完嘅，咁唔知点解越拖越长啦，就搞到世界末日嘅大规模啦，其实都系讲紧一啲弱小情侣嘅感情事，咁呢套嘢算唔算反映新一代软弱无能咧？咁样吓，一阵间一路讲落去，一路讲翻啲交代翻啲网友嘅唔同嘅意见啦，咁样吓，咁亦都即系欢迎继续喺度留言啦，咁样。好啦，最终嘅痞女，可唔可以介绍一下呢套？故事其实就要讲返最终极个问题啦，就係、是、好多人都会话点解好长喎、好拖喎，其实唔系㗎。高桥真呢第七集嘅作者的话嗰时候解释咗呢个问题，就係、是、我最初其实諗住都系两本单行本就画晒一个、普通嘅爱情故事，由最初相识到世界末日㗎咋，唔知点解越画越多咁解咋嘛。咁啊，佢其实个开始个结构本身都好简单嘅啫，咁就係话一对男女啦，咁啱啱开始恋爱嘅时候，东二发现咗个女主角千岁呢就係、是、军方嘅一个最终兵器嚟嘅，咁好犀利嘅个兵器仲会不断咁成长嘅，就係好似大嘅，好似打 RPG 咁一路每打一次敌人呢，佢一路会係不断咁成长进阶嘅，不断咁进化嘅，变得越嚟越强嘅啫。咁啊，古仔就咁落去啦，讲完㗎啦。讲完㗎啦。再咁都咁嚟都有嘅，都有条线嘅，嗰条线就去到最后打仗，打到就世界末日咁样。係啦，完囉。係啦，完。讲完。讲完。係啦。你话一个咁嘅古仔点可以画七集先得㗎？仲唔系拖？係呀、啊、应该唔好画七集㗎嘛，真係，係咪拖拖嚟呀。但其實呢，我最初覺得佢如果用兩個單行本嚟去完結呢個故事呢，就會就係呼應返即係第一期同埋第七期分別都會講話我們決定繼續相愛同埋我哋決定繼續活下去咁樣嚟互相呼應嘅。決定呀、一男一女啊，大家相愛嘛，仲咪決咩定呀，好嘅婆嘛，相愛使咩嘅決定啫，反正攬咪攬，射咪射，個嘴咪嘴呀。咁冇問題㗎決定。啊咁好肯定囉，好肯定呢樣嘢，佢哋係會定將我決定囉，老婆媽囉呢句。唔會囉，咁佢決定，佢哋繼續決定活下去，咁你有咩意見呢？決定囉，攬囉，嘴咪得囉，做慰問囉，咁就可以活下去啦。咁、啊、當然呢個都係高橋真嘅真理嚟嘅呢個。所以佢每一集都有活下去活下去咁樣。係啊，每一集都活下去。活下去好有活力嘅一套漫畫，就是、靠愛令到佢哋可以活下去囉，包括係談戀愛同埋做愛啦。冇錯。每一本單行本都係。不過如果我哋今晚繼續咁做落去嘅話呢，即係基本上我哋有留下一大部分嘅聽眾啦，因為其實呢一套作品呢就好有爭議性嘅。咁如果咁就繼續咁踩落去呢，咁其實呢就我哋會起碼留下一半嘅聽眾囉。咁嗰日踩娜娜都已經流失咗一大半啦。好啊，冇踩過娜娜，幾時踩過娜娜啫。冇咩邊有踩過娜娜啫，冇啊。不如我哋就即係入正題啦。咁啊，講咩正題咁入咗正題㗎啦，頭先哥哥講一個故事出嚟啦，係啊，入曬正題㗎啦已經。講下角色先，咁我哋先講下個男主角東二先啦。係啦，其實講翻背景先啦，個背景其實就用翻高橋真佢自己童年即係青春期成長嘅北海道做背景嘅，呢、這個好重要嘅，所以其實有啲原因點解佢會越畫越長嘅原因咧，即係佢太投入，因為個角色同埋呢一個嘅環境當中。咁即係東二就係佢自己咧。其實嗱，站喺每一個嘅創作人咧，排除咧會將自己嘅元素咧去投入咗喺角色裡面嘅。哇，好開心啊！佢童年有三個女人，好開心啊！仲要大家如果睇咗佢第七話之後嗰啲作者話咧，佢哋點解要咁樣畫呢啲咁多呢啲嘅做愛鏡頭咧？話佢自己都係。我覺得嗰個年代嘅人就係咁樣嘅咯，好直線嘅時候。其實佢覺得應該可以 delete 嘅，佢就係咁樣咯。佢嗰個年代就係咁樣嘅咯。咁啊，點睇呢個男主角呢？
即係其實佢一般嚟講佢係一啲軟弱嘅男主角啦，即係算係軟弱系嘅男主角啦，即係唔係一個。喂，真係冇嘢做到喎，講真。嗱，諗下啦，佢係一個普通嘅中學生嚟嘅啫喎，點啊？面對咧大時代嘅巨變，你真係無能為力嘅喎。少少同情喎，真係喎，佢又真係可以做到啲乜咧？佢知道個女朋友係最終兵器啦，咁可以做到啲乜嘢？刺探軍情，走入去咁啊，學菩薩植樹咁樣咯，係嘛？刺吹象咁啊，做乜做乜唔得啫？咁漫畫嚟噶嘛，咁漫畫裏邊咁你中意獸一都得啦。咁你中意漫畫裏邊獸一，獸一咪同一個人嚟咯。獸一都唔知幾有英雄感啊！有幾英雄感啊？係咪喎？喂，嗱，我啱對公道說話，佢都有捉咗阿千歲一齊去逃亡過一個小夫妻嘅。係咯，獸一連逃亡都，獸一連逃亡都冇逃亡過啊！就話。廢啊死啊世界末日啦死啦！因為紅鬼唔聽佢講嘛，紅鬼覺得佢講廢話嘛，以為錯咗。哦，即係千錯萬錯都係女主角嘅錯，男主角冇錯嘅。男主角，首一首一係完美。我始終覺得夏木貝喺呢一刻係完全係自身矛盾啦。唔係嗱，我咁睇咁你唔好話佢廢唔廢啦。咁即係喺一個咁動盪嘅時代裏面，咁其實我都認同佢其實冇咩可以做到嘅。不過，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佢自己就對於自己嗰、那個愛情啊，即性方面嘅思考咧，係咯，係控制唔到嘅。咁無論係即學長又好啦，嚇，即東美啊好啦，嚇，女子女朋友都好啦，咁都係。一嚟就唉控制唔到啦，哎呀做完之後就哎呀點解我又做咗㗎？即係係我好唔中意呢啲位啦，即係好厭咯。咁你話佢係點咧？咁我又覺得係咪都正常咧？我又唔知啊，問翻啲少年，問翻嗰個年代嗰啲。你咁你青春期嘅男，咦？問下我接近嗰個年代，我都真係。咁你嗰個香港咁㗎？你嗰個年代係咪？唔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就對日本漫畫嚟講咧，即係呢啲係一啲好正常嘅事嚟嘅。點解咧？如果你睇翻啲七八十年代嗰陣時出嘅漫畫咧，點解好似頭先講？情美臨死之前那段他怎樣都要被東兒搞一搞，即是覺得這樣才是一個女人不會被男人搞過，那就死是一種很羞恥的事，即都要所以男人一定要搞一下女人，是的，因為如果改回六七十年代那時候可能你還年輕，六七十年代那時候日本漫畫的情況呢，那個男人他非禮那個女人或者甚至乎搞他呢，說我覺得你是女人，哇你給到我很大吸引力，所以我忍不住要搞你，即是他可以用這樣的理由來去解決這些現在變成可以入罪的坐監的理由。這一套東西是 20XX 年的，肯定是。喂嗱沒人知道他的背景啊，不久之前幾年，他的背景可能是3012年又得，可能1967年都得的。可不可以找他來跟這個不久之前相比呢？但是他的兵器都很厲害，你的1960幾年有沒有可能出這麼厲害的兵器？你真的不知道這個背景，等於就是說他放了在這個的宅房附近一個暗窿的城鎮裡面，就是東京是不是爛了都不知道，外國軍隊不知道說什麼語文的，就是你其實你在一個虛構的時空都不奇怪。我記住你剛才說他，你質疑這套東西的合理性啊，記住啊，記住啊，這個記你一樣的先。不過講回東兒，我真的覺得即如果以男主角來看，我真的覺得他真的沒什麼用，即綜合剛才說他又即好像做不到什麼啦，那算了都接受到了，但他好像一直都給不到，在情感上他也都是支持不到千歲的，我覺得即一直都好像很優柔寡斷，跟著有時候愛與緣，即可能是跟學長東美學長不知道搞了些什麼來啦，跟住轉個頭又同翻自己個女朋友講話，我之前搞過佢嚟啊，咁樣咯。係喎，如果你剛才講呢樣，我有兩點可以反駁到你嘅。第一就係話佢同阿東美學姐搞嗰一幕咧，一路俾東美學姐想搞嘅時候，佢喺喊緊噶嘛，佢覺得佢只係一路對唔住阿千歲噶嘛。喂，咁喊就得噶啦，佢喊就可以搞啦，就即係之後就唔使負責任。即係佢覺得男性身體裏面有一啲係火，咁可能要。出咗去，系啦，先至出咗去，即系呢样嘢系不能抗拒嘅。有边个女人咁样擒你啊？咁样嘅时候，佢不能抗拒呢样嘢，系咪先？好啦，但系佢有挣扎嘅，佢唔系话，唉，算啦，唉，横掂世界末日，横掂世界末日咯，唉，都死噶啦，咁样。咦？呢句好似调翻转系阿千岁，系啦，反而千岁反而又系啲问题啦。咁但系。嗱，跟住落去咧，佢點解會同阿千歲真係好和盤托出咁樣去講翻啲嘢？起碼
他在自己的女朋友面前沒有騙到他、啊、但我覺得如果是一個普通的愛情故事我都覺得同意的，但我認為他又知道自己的女朋友是最終兵器來的嘛，那我覺得 你應該支持他咯，在心靈上面，那在這個時候這樣跟他說這樣的事，其實你是打擊他的、啊、就完整了。他由第一集開始不斷都說他是一個口不對心的人來的，不斷傷害緊千歲的，即好像交換日記那些事件當中發覺就是這樣，其實他很愛千歲的，但他又不敢承認，早期就是後來肯承認的時候不斷不知道為什麼是不斷傷害他、嗯、而千歲就是一個很笨拙的女孩來的，不斷都是不懂去表露自己的感情的，這一對就是兩個之間的一些相處模式來的、嗯、我都是不喜歡這些這麼厚不對心、啊、優柔寡斷的男人。不是，其實即你剛才說的跟學者搞那段呢，亦都證明了鍾儀其實是一個都沒什麼腦的男人來的。咁你唔好唔記得，即係佢哋呢用下體嚟去思想㗎。佢哋一齊拍拖嗰陣時呢，阿千歲咪話俾佢聽，而家喺邊度邊咩方向，幾百米以外有幾多個人及住我哋，我哋唔好做呢啲嘢呀，咁同時亦都有唔知十幾個都係睇緊你㗎喎，咁咁佢又可以好安心咁去再搞個學長㗎喎。咁我又冇諗過其實佢搞學長嗰陣時有好多人睇緊四仔喎喺度。都係嗰一刻可能大家忘記咗啦，情到濃時失去理智啊。唔記得咗啊。你又唔記得咗一個即係好絕命嘅一個咁樣嘅講法嘛。阿華千歲話：，你唔知道女仔係用子宮嚟思想嘅咩？哦，係阿晴美講嘅，阿晴美講嘅。咁一模一樣啫，都相對男性用咩嚟思想，都係用嗰度思想咯。哇！呢啲又係高橋真嘅真理咯。高橋真理，高橋真理應該改名叫。講完東爾咯，講凌波麗，唔係講呢一個嘅千歲咯。千歲唔係凌波麗，晴美凌波麗。其實千歲，我堅持佢用千歲嘅譯名啊。其實台灣亦做千奶咧，我覺得唔係咁好，因為千歲喺哈爾文當中就係解呢個家庭個家字。而講緊大家搭飛機去呢個北海道，喺札幌附近落機，嗰係新千歲機場，而唔係新千奶機場嚟噶嘛。咁咧譯名嘅問題啊嘛。即係呢個位，我覺得香港譯得好過台灣，我終於都勁啊！係啦，冇錯。咁千歲點啊？阿夏木貝都係好唔中意嘅。我都係唔中意咯。呢對男女主角我都唔中意。千歲我覺得平凡。哇！佢好立體嘅喎，成日可以插嘢出嚟。佢講身材好平凡。唔係，佢身體都好立體嘅。突然間有對翼啊，突然間又多條尾，突然間多。我啲炸彈出嚟，好中意嗰幕咯！突然間個裙底飛個炸彈出嚟咯，點明白咧？我覺得你就算再笨啊，再笨拙啊，或者頭腦再簡單，但我覺得你已經即係俾人改造咗呢個軍方嘅兵器啦。咁、你又即係成日都喺前線嗰個打仗嘅，咁我覺得應該係有啲成長啊，個腦袋會有啲唔同嘅，越嚟越大咯。即係個身體唔同啫，個腦袋冇乜唔同喎。佢去到後期先好似搞啲咩雙重人格咁樣咧，即係突然之間又好似好冷酷嘅咁樣，我覺得又好似遲咗少少咯。我覺得應該開始應該都要有啲唔同，就係話佢去殺人。即係毀滅人哋啲軍隊嗰陣時，佢係失去咗自我意識嘅。突然間一覺醒來，成個城鎮冇咗啦。所以大家好中意就係第二期咧嗰個表達方法，就係連續兩個 double page 嘅黑頁。其實嗰度已經可以表達到就係阿千歲執行任務嗰下威力，佢本身自己係唔知發生咩事嘅。是突然間點解唔見咗個陣嘅？咁樣嗰啲嘅就係、是、四 page 兩個連個兩個大概。我又反而覺得係呢、這個角色真係可以配合得到喎，即係佢嗰個無奈咯，可以見到。因為其實千歲係完全係一個好單純嘅女仔嚟嘅啫嘛。你講咁多知識，講咁多話咩軍方而家做啲咩啊？而家世界大戰啊，邊個政權揀邊個政權啊？對於佢嚟講冇意思喎。佢要出動。唔係，總之就係工作，我要工作啊，我要工作啊，打工時間啊，我要出動啦。係啦，咁你出動咯。咁就呢個角色我都唔知點解軍方會捉呢個女仔去改造啦，即係擺明就揾自己笨，你捉咗個咁嘅女仔去改造，咁你又唔話俾佢聽邊個係自己人，邊個係衰人，炸曬咗你間房都相傳自己嗰啲柱，冇炸死曬。有個爛 get 位嘅解釋就係佢係最後嘅兵器啊嘛，明可能就呢場戰爭咧已經打到最後啦，已經唔想玩啦，大家都唔係即係之前可能好多好精鋭嗰啲一至一千號嗰啲全部已經陣亡曬啦。竟然是這個最後武器來的，是零零八咯，所以零零八咯，所以是最後倉底，在倉底靠翻千歲出嚟，其實是意外來的，這個是零七，不是咁黑藥的，咁就是最終兵器嘛，咁就最終戰爭，咁可能大家之前打得太悶啦，已經嗌夠啦，夠皮啦，求其搞掂就算啦，可能在本州啊、四國同埋呢一個嘅其他九州的地方已經打曬一至一千號嗰啲。呢、這個次貨擺喺倉底北海道嗰邊，終於要用埋。唔係，我又咁諗，我又覺得合理喎，揾佢做造星兵器。又幾合理啦？佢完全一個單純嘅女仔，佢完全冇思想㗎。如果一個複雜嘅
一個有人性有智慧的人物去做的話呢，他可能想想，哇，我一直在做這件事，會不會背叛了自己政權啊，會被人收買啊，會有很多古靈精怪的收買啊，背叛啊，這些思想出現。但他很有人性的。敵線思考，現在敵線思考而已。總之工作出擊，那就出擊啦，工作那就工作啦，辦公就辦公啦，收到 call 就即刻去工作，即刻走啊。好似我哋，今次我哋邊個主持啊，這個。佢咪工作緊囉，好啦，工作緊囉，佢咪出擊囉，佢咪呢個叫咩，要直線思考，直線思考，係啦，直線思考，好單純一家長嫌疑，係咪呀，根本上唔需要考慮話究竟我做緊啲嘢啱定啱定錯，總之就話亦都唔會去問呀自己究竟係究竟係咪做緊啲啱定錯嘅嘢，總之就哦收到 call工作咯，咁啊！喂，但系作為一個軍人或者作為一件兵器，佢個情緒變化就太大咯喎。咁佢又要同人拍拖，又有個男仔，咁佢嘅情緒又係咁樣波動。咁一波動又話地震，一波動又跌炸彈，一波動又話咩去暴走啦，控制唔到毀滅啲城市。哇！你點搞啊？喂，佢已經係咁多個女仔之中，可能或者咁多人中算得最唔少。你自己一個保員，你有高橋真理啊？你諗下俾啲港女去做，喂，一日爆十次，一日定係毀滅咗啦，仲使繼續咁樣疊嘢真理？喂，我覺得呢一個就唔係最大嘅問題嚟㗎啦，即係如果站喺個角色設定上面咧，就係咁樣先鼓勵唔到嘛，一個咁笨拙啊、咁傻氣嘅女仔，竟然係一個咁大殺傷力嘅一個嘅兵器咧，其實喺日本嘅動漫當中咧，經常發生呢一類型嘅嘢㗎啦。因為如果大家會真係太認真、太過強調咧合理性咧，咁就冇可能㗎啦，呢個就。啲戲劇效果嚟嘅，唔係即係單純去睇呢個戲劇效果，我覺得呢個 setting 都 OK 嘅。咁但係即係又係嗰句咯，一集就俾盡啦，兩集已經俾多佢啦，仲要話七集，我啊真係接受唔到。同時你係即係越畫得多就越多破綻啊嘛，你描寫得多嗰啲咁樣嘅戰士啊，啊咁呢個我哋係咪已經走出咗角色？係啊，講埋角色先，講埋角色先。角色咁講埋呢一個阿哲同埋呢一個嘅東美啊，呢兩個一定要呢兩公婆講噶啦，呢個就我講東美先啦，不如東美就係啦，好正啦，簡直一個女神型嘅角色啊呢個。對於你嚟講啫，夜神呢個學長。我都真係好想細個讀書嘅時候有個咁樣嘅學姐下，不過遇唔到。喂，仲要係佢仲有啲場景全部都係嘛，你睇學校啊、籃球室啊、見到著太運動褲啊，差在未有泳衣啫。唔使㗎喇，佢已經係老師加埋學長，跟住喺呢個學校學校裏面嘅體育室裏面第一次嘅元素，唔係唔係猛嘅元素啦，嘅元素啦，唔係文者嘛，係 H game H game。H game 嘅元素，根本就係有 event 喺嗰度發生嗰隻 feel 咯，呢啲係跟住之後啦，你諗下佢嘅屬性，一開始就係人梯添啦，係係之後睇下人梯啦，咁係人梯啦，即係咩都俾佢玩曬噶咯喎。所以呢個先係女主角，即係女主角。咁原來大家嘅焦點係放錯咗喺千歲嗰度，係啦，應該係東美嘅。東美啊，先係啦。其實你揾東美去改造都好㗎。即係最終人唔得啦，日日搞咁多次，佢一陣間就唔出動啦。最終兵嘅人妻，係啊，咁你痞女啊嘛，痞女唔啱，唔要痞女換人妻咯。真係啊，講翻先，大家知道痞女喺日文當中可以解女友咁。係咯係咯，咁唔係女友咪換人妻咯，都啱嘅。東美都可以當係呢一個嘅。空意嘅女友㗎，係啊，所以就冇錯㗎喎。不過我覺得就係佢基本上就幾慘嘅，我覺得佢因為佢都欲求幾不滿嘅一個女性嚟嘅，但係佢又之前佢同阿東意嗰啲其實唔係愛情嚟㗎嘛。到阿一路都唔係愛情。係啦，到阿哲嘅時候其實真係好慘嘅啫嘛，佢都講到話即係阿成就唔見咗阿哲啊咁。但係阿哲就好愛佢嘅。係係啦，阿哲係好愛佢嘅，咁啊死都賴住佢名嘅咯。係啊。所以其實佢呢個可以當係一個大時代之下一個悲劇嘅情侶咯，即係正常人嚟嘅兩個都係，就唔會突然間一個係一個做兵器嗰啲，但係佢真係冇計，要面對大時代可以做啲乜啫？其實會唔會又同時反映緊日本嘅人妻嘅問題好嚴重？即係老公出差，老公又做嘢，係啊應酬咁樣，夜晚又唔翻嚟，咁佢屋企好寂寞，咁求其揾個歐人隔離屋嘅古董心啊，要揾個靜態咁樣嗰啲，咁咪啊？就變咗係職場戀愛嘅咯喎，職場戀愛你講佢同阿天水，女上司啊，唔係佢係咯，女上司係咯啱噶，辦公室戀愛係咯，天水可以辦公室戀愛啱曬諗啊嗱，女上司佢嗱屬性雖然呢個係佢學妹，係，但係佢軍階係佢嘅上司，天水一位。系咯，咁兩個咪完全又搞曬所有嗰啲嘅又係萌嘅元素咯。係啊，照制服，其實係一連串嘅計算。
哇！嗱，七期咪好勁咯，講真。哇！七期咪即刻咪變成有個合理啦。東美咪好正咯，我覺得東美好。喂，其實高橋真計算仲勁過啊魔法老師，即計曬啦已經，即幾個角色就包曬所有屬性咯已經。最重要就係阿哲咧，佢寫咗一個幾好嘅備案，就係佢同阿東二係好接近嘅兩個，不論可能樣貌或者甚至性格上面啦，我唔知啦。所以變咗其實有幾次都係連阿千歲都對住呢一個嘅學長，即係嗌對阿哲咧，都嗌咗東二嘅。而阿東美咧就見到東二咧，其實佢某程度上當咗佢當咗哲咯，替代品口嚟嘅啫。但係我又覺得係藉口，同埋你留意翻佢咩時候嗌錯喎，成日都係搞緊佢先嗌錯。即係話嗰陣時掟邊條仔俾佢嘅，即係嗌眯埋隻眼就嗌㗎啦，係咪啊？嗌咩？其實到咗嗰個位，其實已經係嗌咩都冇所謂咯。嗌咩名出嚟？你都搞緊喎，嗱，再三級啲啦，我係情美啦。情美我唔係好鍾意呢個角色，佢好爽朗嘅女仔嚟㗎嘛。我鍾意佢臨死嗰場啫。同埋佢係幾人性係咪？係呀，我覺得係好好有人性嘅一個角色囉。咁佢其實一開頭有暗戀啦，男主角有東兒呀，咁其實又係囉。千歲同佢有呢個感情瓜葛嗰時，佢即刻讓出咗。係呀。將呢段愛情擺心裏面，直接臨死嗰刻先至叫個妹，阿妹你叫下邊個過嚟，我想臨死見見佢。我想你搞一搞咁。即係其實我覺得由佢呢個角色嗰度表達到戰爭嗰個殘忍嗰部分咧，我覺得係做得好好。佢其實其他線咧冇咁好，即係話段階哎噃咁個城市冇咗嗰啲，我唔覺得喺度打緊仗，因為冇去打遊戲咁啊嘛，咁嘅啫。數目嚟，反而係嗰段咧，我就感覺到哇好犀利啊！估唔到㗎，突然間阿妹即係李美走嚟做緊阿東兒，你過嚟啊，姐姐想見你，唔知咩事。係咯係咯係咯，去到凌波麗，原來已經就死啦嚇。咁真係有一個主角旁邊一個識得嘅人死咗，咁然之後帶嚟好多傷感咁，我覺得真係呢個對戰爭嘅側寫係比較。佢係描寫死亡嘅時候係好突然嘅，好多時都係嘅。就譬如阿哲啊，同埋情美都係嘅。咁情美死嗰幕更加突然添啦。你冇預計佢，我諗住啊，應該佢同東二有一段情可以搞出嚟嘅咯喎，應該咁樣。搞咗好多啦，搞啲咁樣嘅好多啦。都好淡嘅啫，諗住即係應該會有啲三角戲出嚟啦，三角戀出嚟啦，三角四角啦，四角添啦。但係佢唔會表達到啊，真係變心咗啊，真係變咗去同阿情美一齊啊。我諗住即係會咁樣噶嘛，就一段啊同情美一齊拍拖啊，跟住就話啊到最苦苦掙扎啊，原來我都係鍾意阿千歲嘅，咁就冇喎、啊，死就死咯，即係話佢。哇！如果咁樣嘅話，我就會判斷呢套嘢係爛咯，因為情美本身嘅角色就唔會同佢一齊噶嘛。唔係啊，你設定到嘅人就係冇可能會。你啲浪漫嘅作家去作作下就會係咁㗎啦，即係你原來你係想會嗰條讚呀嗰條真，我有冇你嘅真理嘛。不過講返情理呢個角色其實都要解脫返一個嘅啲人早期年作嗰時指控呢個高橋真，嘩你成本嘢抄 Eva 嘅咁解，嘩千歲咪完全係抄呢個凌波麗囉，唔係㗎，其實我唔係抄凌波麗㗎，所以特登就係等呢個情理臨死嗰個造型 exactly， 嘩你話我抄嘛，就抄俾你睇，唔係千歲抄佢，係情理抄佢。反而千歲就算咩咧，即係似功學，即係呢個我同阿夜神頭先即係做準備功夫嗰時都覺得插曬喉啊、側身啊、個頭殼向後邊啊咁樣嗰啲嘢。嗰個造型。個造型啦，所以其實好多人就係因為佢唔中意呢本書，原因就係拎住本 Eva 嚟去逐樣去比啊，角色設定啊、故事背景啊，又係打場無釐啦間嘅仗啊，主角無釐啦間捲入戰爭當中啊，嗰種無奈啊、對性嘅渴求嗰啲嘢。喂喂，冇喎，你本咁經典上咗神台嚟去比，咁呢個輸硬。喂，會唔會唔中意佢就係啲 Eva 迷啊？真係。我唔敢肯定喎，但係我都算 Eva 迷喎，但係我鍾意呢一套喎。我係喎，其實我覺得 Eva 迷反而先鍾意喎。係咪佢有啲似呀，因為係有好大部分要自我補完㗎嘛，我覺得呢套嘢都係。同埋啲主角呢個心靈都好脆弱㗎嘛。嗯。係囉，即係其實 Eva 食都唔係食佢啲機械人嗰啲，都係講緊啲主角心靈好脆弱，講佢哋對領域。係啦，成長嗰下㗎嘛。咁都有啲似呀，我覺得。冇乜成長喎，呢度有。有千歲不斷成長。物質上成長嘅。我定就成長。不過唔係㗎，其實早期佢哋就會話，即係呢一個千歲佢塊面啊，或者係呢一個嘅腳啊嗰啲呢，即係呢啲繃帶啊，或者係嗰啲嘅藥水膠布呢，就好鬼似凌波麗嗰啲嘅傷痕嗰啲感覺囉。咁啊，其實就你而家夾硬搵 Eva 同佢比，我覺得就真係有啲唔公平嘅，係咪？咁我哋講曬所有角色，咁啊先休息一陣間先啦，咁我哋 break 返嚟之後呢，我哋就再講埋其他嘅一啲內容下。